どうも皆さん、中国二輪です。今回の動画はですね、2026年で中国人対日本の本当の思いが何ですかの第3弾の中編です。一時、今回のゲストは長い付き合いだからこそ普段は言えないような本音、時には際どいことも話してくれました。もし彼女の発言が不快に感じる方がいれば、彼女を攻撃しないでください。私を攻撃してください。女性は最大限守っていただけると幸いです。20話題の中には中国人にとって少しデリケートな内容も含まれるため、彼女の日常生活を守るために、今回は顔出しなし、声も特殊処理をしています。情景再現の形式で撮影していますので、ご理解いただければ幸いです。30超えの処理については、実際の会話を私が整理理解した上で AI 音声で再現しています。彼女を最大限守るためのものです。AI 音声は初めての試みなので、もし聞きづらい部分があればご了承ください。始終彼女は純粋な広東人で日本語は話せません。当時の会話の感情や雰囲気をできるだけ再現するために、広東語の原音を保ちつつ、日本語字幕をつける形にしました。広東語ならではの感情表現もできる限り日本語に訳しています。日本語翻訳については、日本語専攻の友人と AI にも確認してもらいました。広東語の感情表現をできる限り正確に伝えられるよう努めています。ゲストとの会話は約2時間。編集後もし10分ほどの対策になったため、上元に分けてお届けします。前編はすでに公開中ですので、気になる方は私のホームからぜひ今回は後編です。最後に次回こそ本当の現場インタビューに挑戦したいと思っています。チャンネル登録者が増えれば出演してくれる人も増えるかも、なんて笑い。どうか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じゃあ始めましょう。你話你之前有睇過日本電影係嘛？有啊有啊，不過我屬於嗰種睇嘢唔係好介意係邊度拍嗰種類型咯。咁其實你中唔中意睇日劇同埋啲動漫嘅？你話中唔中意啊？呢個判斷喎。與其講係中意睇咧，不如講係因為細個睇得比較多，而且都冇得揀啊。放學嘅時候咧，打開電視就喺翡翠台睇美少女戰士啦、光之美少女啦，仲有小魔女哆唻咪之類呢啲咯。所以就會形成咗一種動漫就應該係日本嗰種味道嘅動漫先可以算係動漫嘅感覺咯。至於你話日本嘅劇啊，啲日劇我講真，反而係依家我睇抖音嗰啲人整出嚟嘅切片先知道，原來當年日劇都有好多經典嘢嘅。而家邊個挑戰你？如果要你喺腦海中講一部日劇嘅名，唔好諗3、2、1。咁突然啊！我諗啊，應該係嗰個求婚大作戰。竟然係呢個 Propose 抵塞城。你搞咩啊？係你之前高中嘅時候叫我睇噶嘛？你唔記得咗？係咩？幾時嘅事啊？你真係睇咗啊？睇咗幾集咯，都真係幾搞笑嘅。其實我以前都好中意睇嘅，真係好懷舊。都幾年前嘅日劇啦，係嘛？係咪零幾年㗎？我差唔多20幾年前。係啦，呢度我想同觀眾科普下咧，其實中國係好大嘅。10幾年前咧，唔同地區可以收到嘅電視頻道係都唔同嘅。廣州因為屬於中國嘅南方城市，靠近當其時嘅國際金融都市香港，咁所以係可以收到香港嘅頻道嘅。咁當其時睇到啲動畫片，真係有種好似打開新世界大門咁啊！咦，啲拔佬冇得睇咧。你唔好講啲咁團結嘅嘢啦。佢講嘅北佬咧，其實即係北方人。好似越嚟越奔放啊！救命！記得幫我點咗佢啊！得啦。好，入正題啦。你覺得你身邊嘅人對日本到底係咩態度？討厭還是喜歡？呢個如果要一概而論嘅話咧，就有啲難講吧。或者講喺現實生活中討論你
係咪你日本定係唔中意日本？本身其實都係一個好小眾嘅行為嚟嘅。好，嗯，你唔係叫我上嚟參加呢個節目啊，我都唔會特登同你討論中唔中意日本呢個話題啦，係嘛？咁又係，咁又係。誒，個個都要搵食嘅，邊有人咁得閒日日喺度話啊自己中意邊個國家啊，好乞人憎啊邊個國家咁嘅？咁其實我同你嘅觀點都係好相似嘅，但係確實唔排除有啲人係會表態表得好犀利嘅。我身邊就有一個，其實佢年紀係好大嘅一個親戚嚟㗎啦，佢都公開講話係自己討厭日本嘅。我嗰陣時去日本旅遊咧，佢都叫我唔好去，唔好去。佢嘅觀點就係因為中國同日本咧世世代代都係世仇嚟嘅，咁咧係永遠唔可以交好嘅。嗯，可能咧，如果呢期視頻拍得好咧，下期啦吓，我試下盡量去採訪佢啦。咁你點睇啊？點講咧？你如果同一個年紀好大、思想好固化嘅老人家去講你自己嘅觀點，特別係你呢個觀點咧，同佢係相違背嘅，係持相反態度嘅咧，其實係好痛苦嘅。呢個我都有同感嘅，因為同啲長者去講道理，其實的而且確係一件非常唔吃力不討好嘅事咯。講個題外話，我爺日日叫我快啲嫁，但其實嫁唔嫁係我自己嘅事啫。如果你將你嗰套女仔一個人都可以活得好好嘅理論同佢講咧，絕對係冇好結果嘅。咩講你自己要唔要結婚嘅話題咧，夠嘅。不過咧，你如果話將個範圍擴大啲，唔係局限喺我身邊嘅人嘅話咧，我喺抖音咧就睇到好多好鬼抽象嗰啲人啊，譬如攞住支國旗啊，插喺人哋國家嘅旅遊地上面啦。其實呢種行為唔單止係日本嘅，但係如果係對象係日本咧，好似俾人好多，而且好似好興奮咁嗰啲人。呢個我真係知，呢個我真係知。平時我都係刷抖音嘅，喺2年前啦，有個叫做雅人嘅中國網紅啦吓，佢見到日本遊客咧嚟圓明園旅遊，自己就走過去拍個視頻，就話拒絕日本遊客喺度影相，仲話日本人冇資格喺圓明園影相。其實呢件事本身最搞笑嘅唔係佢去阻止日本人影相啊，係其實圓明園俾人燒同日本人有咩關係？不過後來好彩上面都阻止佢呢啲行為啦。係，不過其實真係好頂唔順噶，即係，唉，你收家收到出外國人都知啦，你到底係為咗乜嘢？因為我真係好諗唔明。你冇辦法嘅，呢個世界就係有好多奇形怪狀嘅人，將我哋中國人啲形象搞臭晒。唉，其實奇形怪狀嘅人咧，又唔單止中國嘅，全世界都有。咁我都見到小紅書上面有個美國人咧，喺個日本地鐵度攞住個好大嘅喇叭公放喺度嘈住，都好抽象。呢度我又想問下，其實啲日本人咧見到啲美國人或者其他唔係亞洲面孔嘅人種咧喺度做呢啲叫做影響市容嘅嘢，佢哋係咩心情咧？咁你唔係如果換成中國人去做呢啲影響市容嘅嘢，俾人鬧嘅概率同埋嗰個程度會大過啲歐美人噶？呢個問題我都想問，交俾觀眾解答好唔好咧？